其實土元素咧就包括咗金牛座啦，即係而家呢個時候咧，即係當造啊！我哋而家現時就係金牛座嘅朋友嘅生日月份啦。咁跟住咧，仲有另一個嘅土元素就係處女座啦，之後就係山羊座啦咁樣。三個嘅星座咧就係屬於土元素嘅。咁土元素嘅最基本特質咧就係佢固體嘅，佢係比較硬骨骨啦，比較具體可以捉摸得到啦、掌握到嘅一個元素嚟嘅，屬於穩定嘅程度啦。大家平時講話星座咧，都係話你邊個星座啊？跟住可能就你係處女座啊，你係雙子座啊，你係金牛座。佢即係我哋就會可能好直覺地覺得呢個人如果係金牛座，咁佢就唔係處女座噶啦，佢就唔係山羊座噶啦，或者佢唔係其他嘅星座。但係有啲人咧，一個係同佢嗰個所謂嘅出世嘅嗰個月份嗰個星座咧唔似噶喎，即係會覺得我雖然出世喺射手座，但係嗰人可能覺得由細到大我都中意病埋嘅喎，咁樣都唔似射手座嘅咁樣。咁究竟點解咧？係咪占星唔準咧？其實正正就係嚟自於大家唔了解呢成個學問嘅構造是如何。咁咧有啲人嘅太陽星座咧係唔明顯嘅，佢可能喺佢人生嘅後半部咧，慢慢去了解自己嘅過程，先至發現到原來佢真係好似佢嘅太陽星座。而影響緊我哋嘅咧，就仲有例如月亮啦，仲有我哋金星，即係我哋嘅喜好啦，會影響到我哋行動力嘅火星啦，跟住又會有啲時代嘅星咧，會影響到我哋生長即係成長嘅背景嘅時代背景嘅喎，例如冥王星啊、海王星啊呢啲咁樣。咁所以咧，如果你覺得唔似自己嘅星座咧，係絕對唔出奇嘅，因為我哋其實有齊晒12星座嘅特質嘅，只不過佢呈現嘅生命嘅範疇唔一樣。今日嘅重點係4元素啊嘛，所以咧就會強調講土元素嘅今次。如果大家係想聽其他嘅元素咧，咁就要留意翻日後嘅更新，因為我哋會再分享其他元素嘅。而呢個嘅土元素嘅金牛座啦、處女座同埋山羊座咧，就係今日我會同大家都會分享下嘅星座嚟嘅。咁呢個嘅土元素啦。咁我哋了解下佢同呢幾個星座嘅關係啦，處女座啦、金牛座啦、山羊座啦，俾人嘅感覺都係佢哋好似 reliable 啲嘅，好似比較可靠啲。即係如果要揾人做嘢，做一啲長期啊、或者工程啊，或者係啲比較需要承擔嘅嘢咧，咁呢個嘅山羊座就有膊頭啊，山羊座比較堅毅啊嘛。咁所以係都見到原來土元素咧係影響緊佢哋嘅個性，係啦。因為穩定咧，同一個人個性點樣有關咧？佢可以堅持咗一樣嘢長時間嘅話，咁呢個正正就係一個穩定度嚟噶嘛。係啦，佢忍得到啦。咁我哋了解下土元素產生出嚟呢3個嘅星座係點樣唔同法啦。大家又可以參考下咧，你開個占星之門咧，你碌低啲咧會見到我喺熒幕上面框住嗰樣嘢噶。咁咧佢就會顯示咗4元素嘅比例啦。咁我哋見到就例如屏幕上面見到呢一個啦。佢成個圓圈入邊咧，例如呢個水象啦，同埋呢個土象啦，係佔多啲嘅，然後火象就比較少啲嘅。咁你就可以睇到，原來從數據統計上面睇咧，原來每一個人嘅4元素都有個比例喺度。比例得越多嘅嘢，就係你有越多嘅能量啦；越少就係你越缺嗰個能量啦。即係話越平衡係越好嘅。係啦，如果4楷都係差唔多嘅比例咧，即係話佢喺4元素嘅運用上面咧比較平衡嘅，比較容易走到中度。如果過多土元素嘅話咧，就會好頑固啦、執着啦，唔係太識去靈活變通啦。咁而如果缺乏土又會係點咧？咁呢個就啱啱調轉噶咯喎，即係正話有嗰樣嘢，即係堅持啊，佢唔識堅持嘅，即係佢好容易就唔知自己即係鬆散咗啦，好多嘢例如要去表達出嚟嘅，要去做去累積嘅，因為佢都同累積有關嘛，土元素。咁缺乏土人咧，可能佢好難儲到嘢喎，好難儲到錢，佢好難去累積佢嘅經驗，佢不斷轉換緊學習嘅嘢咧，都係學下呢樣啊，學下嗰樣啊，定唔到落嚟。因為土係唯一一個咁固定嘅因素咧，我哋生命入邊缺乏咗嘅人咧，好明顯，你觀察下，你觀察咗先，你身邊嘅朋友邊一個係感覺上，例如佢唔係咁可靠嘅，例如佢三時花四時變嘅，跟住佢係個人睇落咧都覺得好似好唔穩定啊，係好似好虛弱啊，或者佢個行路啊，成都浮下咧，即係我哋從呢個身體嘅姿態咧，都會略窺到一二喎。咁然後咧，我哋最理想嘅狀態當然係平衡啦，係咪？平衡就係講係恰如其分嘅，每一個嘅特質，每一個嘅元素都係啦。如果我哋可以恰如其分咁掌握佢嘅話咧，咁在於土元素嘅人咧，佢係一個好有分寸嘅人嚟㗎。佢可以應承咗你要做嘅嘢咧，佢會如實做到俾你。佢應承咗幾多，佢就做幾多。呢啲人咧係好可靠，即係如果過多土咧，佢做到俾你，但係佢可能佢會變相咧就係佢會做過龍。做過咗龍之後咧，對方可能會覺得過咗龍就變咗唔好噶啦嘛，就會好委屈啦，就會好多負面嘅情況會發生啦，佢衍生出嚟。咁但係如果恰如其分嘅話，就係佢不多不少，又或者佢本身嘅個性咧就係佢
做出嚟嘅嘢咧，佢係一個好適當嘅倚靠，就係我俾到幾多依靠你，佢係有分寸。其實土元素咧係同分寸好有關㗎。係啊，佢拿捏到點樣同人相處，要俾幾多嘢出去，要收翻幾多，因為佢要講收翻。如果我俾咗個嘢出去收唔翻，佢就開始唔俾咁多出去，因為係要平衡啊嘛。好啦，呢個就係講緊我哋真係實質上拎到嘅嘢。土咧都掌管住一樣，因為實質啊嘛。除咗我哋例如身體嘅健康啦，都係掌管我哋財富嘅。土元素重嘅人咧，有機會咧係會比較執着啊嘛，即係話佢有機會計較一啲。蚊都計咧，即係佢好精打細算啦。佢表現得好嘅時候，可能好精打細算，但係當佢過分精打細算嘅時候咧，有時候有啲不近人情嘅。係啦，我俾咁多錢出去，我要收翻咁多嘅價值，甚至要收翻更多嘅價值出嚟。如果唔係，佢就會覺得自己蝕咗。係啦，土元素低嘅人咧就冇咗呢種感覺，佢可能俾咗好多出去，佢根本唔識得分，俾咗幾多出去啊？唔知喎，使咗幾多錢啊？唔知喎，咁樣咯，唔識計啊，嗰個條數唔識平衡。咁當然啦，正話講下最好嘅狀態就係你俾幾多出去，你收翻得幾多。同樣地就係你會知道你唔會將自己做死咗，你會虛耗自己虛耗到死咗，同埋你同人建立嘅關係就更加平等啦。因為有時俾多咗未必件好事嚟㗎，俾多咗會養懶咗人㗎，會令到對方嘅依賴度啊，即係會更加依賴，或者係可能會養咗個即係會縱容咗個冇分寸嘅人出嚟咯，因為自己都冇分寸啊嘛。因為有一個俾得多嘅時候，有一個一粒一突嘅情況，就會有人收得多咗咯。咁你就要特別去留意呢樣嘢啦。土元素最喺個身體嘅層面咧，即係物理嘅層面睇嘅就係一啲所有物質嘅東西啦，土地啦、金錢啦、物業啦，身體呢啲都係屬於土元素一啲嘅身體層面呈現出嚟嘅。咁正話，因為都大概講咗少少啊嘛。咁喺心靈嘅層次會出現咩咧？就係啲比較心理狀態嘅嘢。咁我就列咗呢系列嘅字眼啦，例如誠信啊、毅力啊、忍耐啊、毅力啊、執着固執，呢啲全部都係屬於佢嘅比較內心嘅狀態啦。咁靈性咧就講法則啦。咁呢度我唔特別去詳細講解啦，因為比較深嘅。金牛座咧嘅人咧係點樣嘅咧？太陽喺金牛座嘅朋友咧，即係佢個人生方向，佢追尋嘅係一啲比較穩定嘅嘢啊嘛，比較長遠啦、穩定啦，比較踏實嘅嘢啦，可以建設到呢種實在嘅嘢，俾人睇得到，俾佢自己掌握到嘅。咁所以咧，太陽金牛座嘅人咧，相對嘅個性係溫和一啲，佢比較有耐性，佢願意為住自己睇到嗰個有價值嘅目標咧去堅持。但係如果佢冇價值，即係佢見唔到有價值嘅時候咧，可能佢就會就咁做咧。其實佢好難發揮到呢個金牛座嘅能量出嚟㗎。可能佢就變咗俾呢個即係太陽星座、太陽嘅金牛星座咧，就唔會咁主宰到佢。佢反而跌咗去其他嘅星座度，影響佢更加大啦。咁然後到月亮咧，月亮咧係好中意入金牛座嘅。因為月亮本身個原型咧就係一個女性嘅形象啦，或者係一個媽媽啦，佢好中意照顧其他人，好中意滋養其他人嘅。所以月亮如果入金牛座咧嘅人係好溫柔噶。咁你留意下身邊嘅朋友，金牛座嘅月亮咧，佢可能係一個好識食啦，好識滋養自己身體，因為食物係滋養身體嘛。佢咧就會係一個內心好平和啦，佢會傾向有耐性，同埋佢願意去關懷其他人。太陽金牛座佢未必去關心其他人啊，但係月亮嘅金牛座咧係好願意去關心其他人，因為佢滋養到其他人啊嘛。咁佢情緒會相對比較穩定啦，佢可能會中意食好東西啦咁樣，或者係佢會有一個好聽嘅聲線，因為金牛座影響我哋身體咧，例如我哋嘅喉嚨、我哋嘅聲線，都係同呢個金牛座有關嘅。咁所以咧，無論你有冇星喺金牛座，你都有喉嚨噶嘛，咁你就可以睇到你嗰個嘅位置有冇啲咩能量影響到啦。咁從而去 check in 翻你身體嘅層面咧，有邊一個位置容易叫做脆弱一啲，又或者係容易強勢一啲。好啦，咁我哋繼續睇埋下一個嘅土象星座咯。咁下一個嚟緊嘅土象星座咧就係處女座，呢個係變動嘅土元素星座啦，即係話喺3個土元素星座入邊最識靈活變通嘅。佢係呢個春天，即係類似叫做秋收啊，係啦。咁嘅時候咧，佢咧係即係迎接緊個季節嘅變化啦，夏天進入秋天啦。咁所以咧，佢都係重視收成啦，重視分析啦，紀律咁嘅。天生嘅處女座特質咧係一個好識去分門別類啦。好識去精打細算啦，去按部就班、有條有理咁去做事咧，就係佢嘅原型嚟嘅。如果太陽入處女座，即係佢人生目標啊嘛，佢個方向就係要追求精緻。呢啲人適合做啲乜嘢咧？佢適合即係例如揾一啲佢無論興趣又好啦，佢工作都好啦。如果佢 fulfill 到佢嗰種好精雕細琢嘅特質嘅話咧，就好適合佢啦。例如佢可能可以做一啲雕刻家啦，佢可能可以做一啲 QC 嘅嘢，一啲QC 就係一啲品質鑑定啦，因為好精緻、好細緻噶嘛，或者係做一啲嘅清潔啦，
佢咧係好中意啲處女座嗰種所謂嘅潔癖，即係成日都會覺得佢完美主義啊，或者有潔癖，其實係衍生出嚟嘅特質嚟嘅啫。即係佢唔一定係一個好乾淨嘅星座嚟嘅，但係佢嗰種潔癖係嚟自於佢中意啲嘢係佢所有嘢佢望落去嘅時候就清晰明了，同埋佢係知道乜嘢喺邊，即係邊度喺邊度，成個畫面係要好。係佢覺得係舒服好重要啊！即係佢望落好舒服，但係例如其他星座人馬座呢啲直頭可能忽略咗啲嘢好亂都好啦，佢直頭將呢件事忽略咗，因為望落去嗰種畫面對佢嚟講未必咁重要，佢就係追求一種自由奔放嘅感覺。雙魚座就好迷幻嘅感覺，即係啲嘢一個雙魚座可以好乾淨好整齊，但係其實佢追求緊嘅係嗰種舒適嘅感覺，所以佢無論亂又好啦，整齊又好啦，我哋睇星座嘅時候咧，好需要去 tap into 佢嘅感覺嘅。處女座嘅人咧係可以好混亂嘅，可以可以好唔衞生嘅，係啊，即係大家係咪有啲估唔到啊？其實有機會係咁嘅，因為佢係嚟自於佢覺得呢樣嘢喺佢掌控之內，就已經 fulfill 到佢嘅需要嘅。即係話呢個環境如果好亂，但係亂得嚟佢覺得，我知道啲嘢擺邊啦，啲人整亂咗佢知，即使幾亂都好，呢啲人整亂咗佢都知嘅話，咁佢個處女座特質就好強啦。咁佢嘅完美主義係嚟自於佢自己建構嗰個世界。如果佢覺得即係環境係 fulfill 佢內在嗰個完美主義嘅世界咧，佢就會覺得好舒服。佢完美主義係嚟自於內在。好啦，咁月亮嘅人咧，正話講咗啦，咁佢都係一個服務嘅，即係佢好願意去貢獻服務俾其他人嘅。處女座個即係嗰種，你雖然有少都可以話佢有啲固執嘅，但係佢嗰種固執咧唔係一種好自我嘅固執，佢好想通過自己咧可以為其他人貢獻到一啲嘢，為其他人做到一啲嘢。月亮如果入咗處女座嘅人咧，即係佢內在嘅情緒狀態係有處女座特質啊嘛，即係佢唔係嗰啲好起伏嘅人嚟嘅。即係佢如果遇到事情嘅時候，首先第一樣嘢，佢可能就會諗點解咧？點解會發生呢啲事嘅咧？究竟我要點做好咧？呢件事即係有幾多個解決嘅方法咧？我要分析下究竟呢個方法係點樣啦，跟住呢個又點，呢個又點？之後前因後果係點啊？你要話俾我知，究竟即係佢會對於好多嘅細節位咧，佢要好想知道，嗰種就係佢內在嘅心理嘅嗰個所謂嘅潔癖嘅狀態咯。即係佢唔可以放手，就係呢件事係冇框架噶，冇 run down 噶，冇安排順序嚟超噶咋，佢就會好 panic 啦呢件事。你不如話俾我知，你話俾我知，我坐喺邊度啦，跟住幾時要做啲咩啦，上咗頭盤先，咁頭盤有啲咩可以揀啦。佢如果有啲唔了解嘅地方嘅話，佢就會即係處女座咧，佢代表住嘅一啲嘅身體嘅器官咧，就係我哋嘅小腸啦。我哋嘅小腸即係用嚟吸收營養噶嘛。小腸係主要係用嚟，即係佢個腸胃個消化系統係我哋會咀嚼食物啦，然後去磨碎佢啊，去吸收啲營養，將廢物就排走咁樣嘛。咁處女座呢種嘅分析能力係超強噶。如果你要運用得好嘅話咧，你就要將佢擺喺呢啲，即係好似類似不斷重複，對佢嚟講係冇問題嘅。重複去做好一件事，即係佢只要見到件事越嚟越好咧，佢就好開心噶啦。咁所以佢係追求完美嘅傾向係好嚴重嘅，即係唔好話好嚴重，而係好重視咯。所以處女座如果佢揀啱咗工作嘅話咧，佢可以長期都淨係做嗰樣嘢，例如精算師啦，例如啲計數即係 account 啦，例如正話講藝術啊嘛，藝術都係重複咁做緊同一樣嘢㗎，即係個藝術家可能一生入邊佢都做好緊，例如佢係雕塑啦，越嚟越精緻啦，雕得，或者建築都係啦，建築佢都可能係不斷再精益求精咁樣㗎嘛，寫 program 都係㗎。處女座就係佢將所有有用啦、有價值嘅嘢，佢不斷去抽取出嚟，就好似條小腸咁樣。佢係將啲唔好嘅嘢排除走。處女座係將啲冇用嘅嘢、得嘅嘢排除佢。所以點解佢會有一啲所謂嘅焦慮啊，或者係啲神經敏感症，嗰樣多餘咗嘢令到佢唔舒服啊。係啊，一啲即係佢心入邊咧，佢自然就好似有個 sensor 咁即係 scan 到啲唔中意嘅嘢。處女座重嘅人，佢會係咁樣咯。當佢發揮得好嘅時候，就係你擺佢喺一個適當嘅位置。咁如果佢係做一啲照顧人嘅工作，咁佢可能真係做到好極致。咁好啦，到上升咧就係佢表現出嚟似處女座，佢唔一定係處女座嚟嘅，佢表現得似。咁例如啲文青風啦，好纖幼、好纖細啊，好精緻嘅打扮啊，或者化妝啦，化到好精緻，其實都係一啲處女座嘅特質嚟嘅。因為佢對於細緻好重視，又或者另一種嘅表現咧就係佢好淳樸咯，係啦，可以好淳樸嘅咁樣咯。咁呢個就係俾大家又可以從幾個角度去切入睇呢個處女座咯喎。咁好啦，到山羊座咧就係開創嘅土元素，開創嘅土元素就係打開咗冬天啊嘛，即係佢係冬天嘅開始。咁所以咧，既然冬天開始，即係佢銜接緊個秋天嘅變化啦。佢而家個天係越嚟越凍咯喎，越嚟越凍嘅時候，我哋首先要準備嘅就係我哋開始可能收埋即係已經拎，即係要準備晒冬天需要嘅嘢要拎出嚟啦。唔要嘅嘢已經收埋晒㗎啦。我哋可能喺冬天嘅時候就活動量會減低啲啦，即係秋收冬藏啊嘛。
咁同夏天、秋天啊，成嗰啲咁即係生命力去開始嘅時候又唔同咯喎，佢比較寂靜一啲，所以咧對於山羊座嘅感覺咧就係、咦佢好似比較嚴肅啦，比較沉穩啦，比較冇咁好玩啦，可能會沉悶一啲啦，唔識搞氣氛，因為佢係冬天嘅時候嗰種好瑟縮啊、好瀟灑嘅氣氛咧，其實我哋傾向都係中意保守自己，即係可能匿埋啦、休養下啦、休息下咁嘅狀態嘅時候，當然佢冇咁活潑啦。咁好啦，咁我哋睇翻太陽，如果入咗山羊座嘅人咧，佢個生命入邊佢好追求嘅就係嗰種收藏得嘅嘢，就係話佢已經好有養分啦。你唔會揀，即係好似處女座佢就開始排除啊嘛，即係分門別類，一啲有用嘅嘢就係有用嗰級，或者佢等級嘅分類，呢個屬於 A grade 嘅 B grade C grade， 跟住冇用就掉咗佢。呢個係處女座佢天生中意做嘅嘢，分門別類嘅。咁但係去到山羊座佢就中意，佢已經拎住嘅全部都係寶物嚟㗎啦。至起碼佢覺得呢樣嘢有價值，佢先至會收藏；冇用嘅嘢佢掉咗佢。所以佢嗰個累積咧就係累積到佢點樣個發揮到個功能出嚟，會用得到。佢重視用到嘅嘢，實用嘅，實用主義嘅。好啦，呢個咁實用主義嘅山羊座咧，同時都係黃道十二宮入邊咧，佢第10個星座嘛，佢即係屬於我哋簡單啲睇啦，12星座咧，最後嗰2個水瓶同埋雙魚咧，係屬於天空嘅星座，即係佢比較超越人間啦。即係當然呢2個星座如果重嘅話咧，有時候我哋有啲誤會就係覺得佢哋外星人啦，或者覺得佢哋有啲唔係咁人性化咁樣啦。呢個籠統嘅睇法。而咧人間入邊去到最極致嘅嗰個星座咧就係山羊座啦，佢代表住老人家嘅，喺我哋嘅身體層面咧係代表住骨骼啦，一啲好實在嘅嘢，例如肌肉啦，咁呢啲咧其實都可以參考翻你哋個山羊入邊咧有冇啲星星嘅喎。好啦，咁我哋睇翻呢個太陽咯。太陽嘅山羊座係點咧？佢就會喺人生入邊，佢好需要 fulfill 到嘅就係嗰個理想係建立到一啲架構出嚟，佢嘅成就咧係可以衡量到嘅。係啦，可以俾人看見嘅，即係好似建築一個建築物出嚟咧，係大家都可以看得見啦，用得到啦，最好發揮到佢嘅功能啦，就係佢嘅一個人生嘅目標嚟嘅。同時啦，因為山羊座需要用好長時間去建立一啲嘢咧，佢都比較尊重傳統嘅，佢尊重傳承同傳統嘅。咁而佢嘅太陽如果入咗喺呢一度咧，會建議你去做啲咩咧？就係喺你人生入邊，你要例如喺工作嘅選擇啦，可能入大機構係比較好嘅，因為大機構已經有比較長嘅年資啦嘛。一啲新嘅嘢啦，初創啦，或者係從來之前冇人做過嘅喎，可能你做啲科技行業啊，可能你就會，可能對於太陽山羊嘅人咧就唔係咁合適，因為會對佢好大衝擊啊！即係過去嗰啲嘅歷史究竟佢如果發展咗200年啊，佢就會覺得好安心呢樣嘢好啊，因為佢已經存在咗咁多年，佢會覺得好啊呢樣嘢。山羊座係咧中意啲嘢咧一步一腳印去砌出嚟，呢樣嘢係實實在在地已經即係好似個磚瓦咁鋪晒出嚟啦，你已經見到佢出現咗，然後一路 build up 上去，佢好重視就係累積到咧佢係即係繼續發展落去咯。呢樣嘢長遠佢係見到好有影響力嘅，會變成一個嘅點講咧一個地位啊！佢對於即係咁多個星座入邊咧，對於社會地位嘅追求咧最渴求嘅就係山羊座啦。山羊座係想發揮到佢嘅影響力嘅，因為太陽本身係影響力嘅代表嘛。咁我哋嘅生命資源即係去發光發亮嘅地方，對於山羊座就係我要做到一樣影響其他人，去建立一啲傳統出嚟，建立一啲傳統，即係話大範圍嘅人都認同嘅價值、認同嘅嘢。咁所以佢會好需要人哋對佢認可嘅。佢同獅子座唔一樣，獅子座可能係認同啦、掌聲啦咁樣，佢嗰種自我嘅滿足。但係山羊座佢呢樣嘢做到出嚟，如果冇影響力咧，佢感覺唔到嗰種 fulfillment。佢就係見到你有改變，因為佢做嘅呢樣嘢，你產生咗改變，嗰個好實質嘅影響力係佢好狂想嘅嘢嚟嘅。咁所以太陽嘅山羊座啦，佢係俾佢做啲咩咧？就係目標好清晰，越長遠越好，一啲好長遠嘅目標，而佢見得到佢每一步咧都係好踏實咁去做到，然後嗰件事係可以彰顯到出嚟嘅。你即使同佢講話，即係20年之後都好啦，如果呢一刻佢係見得到20年之後個成果係點咧，佢喺呢刻佢都好願意開始去行噶。如果你話同佢講試下啦，可能得啦，又可能唔得啦，冇人做過㗎，你咪試下咯咁樣，咁佢由開始佢就唔會做咯。係啊，山羊座重嘅人咧，佢好重視就係成個計劃係點樣，係啦，前中後所有嘢咧都係有啲咩 contingency plan 啊，唔該你開始嘅時候俾埋我啊，即係你如果係冇即係唔預計可能，即係佢對於可能性咧佢都會去計算嘅。係啦，呢個係山羊座好，即係佢嘅天生特質嚟嘅。月亮係點咧？就係佢內在係咁啊嘛，佢生出嚟就係咁樣啦。山羊座土元素重嘅人咧，基本上都係即係當有月亮喺度啦，佢都係比較平和一啲嘅個人，個內在狀態平和啲嘅，因為佢土冇得起伏啦。咩人好起伏咧？就係啲風啊、水啊嗰啲咧，啲情緒狀態就好起伏嘅。
咁咧呢個嘅月亮嘅山羊座咧，佢係好捱得苦嘅，即係即使你話我當啦，佢突然之間發生咗啲變故，就係屋企人離世，又或者係破產大變動，呢個嘅暗度咧係即係咁多個星座入邊，佢都係比較數一數二嘅。佢個心理承擔到嘅事情咧係超乎想象，佢可以唔話俾你知佢有幾痛，但係佢捱得到咯。所以月亮山羊嘅人咧，佢本身都係好吃得苦。好得意嘅就係咧，如果佢太陽咧係射手嘅話咧，佢係經歷咗啲好痛苦嘅嘢咧，可能冇人知㗎。又或者我即係叫做咩咧？上升啦，上升如果係一個好活潑嘅星座，但係佢個月亮係山羊嘅話咧，佢話唔定佢經歷咗生離死別啊、破產啊，即係各種重大嘅危機咧。對於一個月亮係白羊咁樣啦，白羊可能喊咗㗎啦，已經發緊癲啊咁樣黐咗線，但係呢個嘅山羊座咧，可能佢默默咁樣承受咗咯。佢心入邊已經係籌謀緊就係我點樣去面對我，因為佢實用性最重要啊嘛。佢對佢嚟講眼淚係冇用㗎。除非有用啦，有用嘅話佢就喊俾你睇咯。如果你見到個月亮嘅山羊座喊，係因為佢知道佢個眼淚有用咯，佢先會喊俾你睇。如果唔係，佢唔會流呢啲多餘嘅眼淚。即係一個月亮係山羊座嘅人，你叫佢隨時喊咧，你俾個理由佢啊，佢唔會喊噶，佢一定有理由噶，佢要知道呢樣嘢有用噶。咁所以佢個責任感係好重。如果佢即係呢一個人係心地好善良嘅話咧，佢個責任感好重，佢好願意為其他人付出噶。佢付出完辛苦咗咧，佢都唔會同你計較，唔緊要，因為呢樣嘢有用，我做咗出嚟有用先係最重要。同埋好謹慎啦，好保守啦。佢會好即係同時佢都會有佢嘅階級觀念啦，因為要實在嘛，實在得嚟嘅話，即係話佢維持嘅時間咁長啦，咁佢自然就會形成咗一套好固着嘅價值觀。咁而佢嘅階級觀念就係嚟自於咧，階級先至分到功能啊嘛，好簡單就係呢個功能性嚟噶嘛。奴隸負責做嘢，貴族負責統治，負責做一個權力嘅象徵。點解階級觀念喺佢哋入邊咁重要咧？因為每一樣嘢都有個功能，都要 fulfill 到佢喺呢個社會入邊。我哋唔係淨係自己一個嚟追尋自己嘅理想，我更加重要嘅就係喺呢個整體入邊，大家點樣去 contribute to 呢個整體。所以山羊座咧好重視嘅就係集體嘅利益或者集體嘅事情咯。好啦，咁大家大概又了解到少少呢個山羊座。咁當然啦，要講埋呢個上升啦。咁如果上升係山羊座嘅人咧，咁又要睇，當然又要再觀，即係參考埋佢嘅日月同埋佢山羊座個上升有冇升啦。如果佢淨係一個虛點嘅話，咁就可能佢表現出嚟係啦，佢俾呢個世界見到佢嗰個好成熟嘅一面，或者好嚴謹嘅一面，又或者佢生得比較骨感啲啦，比較即係瘦啲嘅，即係但係呢個瘦同處女座嗰隻唔同嘅喎，係啦，佢呢個係比較可能有啲風霜啲，唔知點講，即係你會覺得佢好似承擔咗好多嘢咁樣咯，係啦，即係會有少少唔同。但係當然啦，呢個係純粹課參考。星嗰啲人咧睇落，佢係真係似嗰個星座嘅人咧，通常係有星喺度先睇到嘅。如果唔係咧，都未必分到嘅。係啊，咁咯。咁好啦，咁我哋大概又了解咗少少呢個山羊座嘅特質啦，咁樣。咁呢幾個咧都係典型，即係我哋嘅土元素嘅